大家好，全港最平嘅其中一間燒味飯，荃灣分店，荃灣街市嗰邊呢，呢一間嘅林記燒臘呢，係賣緊18蚊雙拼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拼咗個叉燒同燒肉返嚟，係啦，燒肉1件、2件、3件、4件。咁如果你咁樣睇呢，佢叫4件大嘅燒肉啦。咁如果你拆散睇呢，就係可以當佢8件都得嘅。咁佢真係大件嘅燒肉嚟嘅，有肥有瘦，有肥有瘦嘅。咁個脆皮呢都喺度嘅，個皮都仲係脆嘅。咁啊，佢呢就好，個老闆就好好嘅，問你要唔要埋葱，要唔要埋豉油嘅。咁兩樣都要啦，梗係啦。咁啊，叉燒呢就1片、2片、3片、4片、5片、6至7片啦。咁啊，加上4大嚿燒肉，基本上都啲餡都鋪滿晒成個飯盒㗎啦。18蚊。又有叉燒，又有燒肉，又有葱油，點會唔好食啊？點會食唔晒啊？係嘛？份量又多又抵，18蚊林記燒臘，荃灣街市嗰一邊。